凌晨2點14分，翻到星期六晚嘅恐怖熱線啊！繼續有我 Icy， 有我 Nico 同埋洪師傅喺度嘅。Hello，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講地府啊。咁咧我哋會包括我哋啲資料搜集啦，睇下唔同嘅地方究竟對地府呢個名詞有咩見解咧？同埋咧之後咧，阿 Icy 都會分享下佢啲資料咧，就係大家可以去遊地府。去地府度觀光係嘛？係啊，旅遊咁即係睇下有冇啲去過觀光人究竟知道地府係點嘅樣嘅。咁嗱，電話熱線呢繼續開放嘅1834997啦。另外 Facebook.com/ghosthotline 997可以分享你哋嘅靈異故事嘅。咁洪師傅一講地獄啦，即係地府啦，一定係諗起18層嘅，即係我哋由細都聽到大㗎。係咯，18層地獄係啦，甚至我哋以前去虎豹別墅啦，如果大家有夠年輕嘅時候去過嘅話咧，咁係應該係去過嗰個地方咧，係見過嗰度有啲壁畫咧，係描述一個我都有啲印象。係啊，18層地獄裏邊嗰啲人係點樣受苦受難法？即係例如咩夾手指啊、勾脷根啊、炸油鑊啊嗰啲係點樣做法？血池啊嗰啲，相信大家都聽過。係啦，咁我哋知道一啲資料搜集咧，就係話原來係因為我哋人啦喺死亡之前啦犯過一啲嘅罪業，即係根據你嘅罪業嘅唔同同埋輕重咧，就會被判落呢個18層地獄嘅。可能一層嗰度噶啦，層數啦，係啦。咁我不如講下第一層啦，即係好快咁講下啦。咁第一層咧就叫做拔舌地獄，咁即係勾脷根啦。我相信。咁我就話咧，我一見到嗰啲犯嘅嘢就好大鑊，因為我諗好多人都會落呢個地獄。咁樣話凡在世嘅人咧，如果你挑撥離間啊、誹謗害人啊，甚至你口甜舌滑同埋講大話都好咧，死咗咧都會去勾脷根嘅。咁就係話啲小鬼咧會將嗰個陰靈嗰個嘴擘開啦，用個鐵鉗鉗住個舌頭啦，就監生掹下掹下。咁但係唔係一下掹出嚟嘅，係逐下咁掹長佢。咁咧就等你後悔咧，自己就講過人哋嘅衰嘢啦。跟住咧就會將你咧帶入去呢個剪刀地獄啦。如果你有去做過呢啲錯事嘅話，我想問下頭先嗰個包唔包括善意嘅大話咧？因為講話大話其實都好大嘅，即係如果你俾我覺得啊，善意嗰啲我覺得 OK 嘅，但係就睇下嗰個臨界線點或者善意。咁就算你唔中善大話，你都中其他嗰啲噶啦，通常都。唔係佢因為佢人生於世都好難，係啦，都好概括，即係口甜舌滑都算嘅。即係你讚下個老闆靚都可能係講大話。讚老婆靚你都落地獄啊，真係慘。係啦，所以應該就好多人都會咁聽下啦，大家。咁第二個咧就係剪刀地獄啦。嗱，呢個咧我就有啲唔明白嘅，即係因為喺而家世人上面嘅觀念就唔係咁。佢話咧，如果有一個婦人嘅丈夫不幸提前死咗啦，佢就要守寡。如果你教唆佢再嫁或者幫佢去牽紅線嘅話咧，你就死咗之後咧就會跌入呢個剪刀地獄啦。咁就會剪咗你10個手指頭。咁如果話你真係丈夫未死，就好似《水滸傳》裏邊阿王婆咁樣咧，去令到阿潘金蓮去勾引西門慶嘅話咧，佢就會咩貼佢嘅下場咧就會變咗剪刀地獄咁樣啦，就係剪晒手指甲。咪剪晒手指，剪晒手指頭，係啦。咁跟住到鐵樹咯，第3層。鐵樹就係地獄咧，就係話如果你喺在世嘅時候咧，你離間人哋啲骨肉啊，教唆啲父子啊、兄弟啊嗰啲成屋企人不和嘅話咧，你死嘅時候咧就會去鐵樹地獄啦。咁佢話咧嗰個樹上邊咧，全部都係一啲好尖嘅刀嚟嘅。咁人嗰個點樣對付佢咧？就係你將你撳落去，用背脊挨落去嗰啲皮度，然後咧將你吊喺個鐵樹上邊。咁咧除咗咁樣之外咧，佢仲要可能去第二個地獄嘅，即係佢咁樣吊完你一輪咧，佢就會放翻你出嚟，就去第二個地獄噶。係，你呢個鐵樹地獄咧有啲似嗱，我喺台灣嗰邊有啲說法啦。另外一個叫刀山地獄，咁係啦，就你就會見到一座好似山嘅物體，但係全部都係刀嚟嘅。咁你嘅懲罰就係你要永遠就向上爬到上面之後，你當然就已經損手爛腳啊、皮開肉裂咁樣啦。但係咧上面就有個使者咁樣啦，咁就會拱翻你落去，你要由頭再爬過。咁你就不停地重複呢個動作。恐怖。好啦，咁我哋講到第4層啦。其實第4層就係業鏡地獄。業鏡地獄係咩咧？即係有啲佢就係話喺你個陽世間啊，即係你未過身之前啦，做咗啲嘢，你又嗰啲罪行，你唔肯去認嘅，成日都係狡辯啊，甚至有啲嘢你瞞天過海啊，即係走後門啊，古靈精怪啊，咁到你死咗之後咧，審你哋唔認罪咧，咁佢哋就會帶你落業鏡地獄啦，就用一塊佢哋嘅鏡
去照翻你生前嘅罪狀俾你睇，然後跟你唔同嘅罪狀，再將你入翻唔同層次嘅地獄啦。咁好啦，講到第4層啦，咁啊一定到第5層噶啦。呢個我諗好多人都聽過啦，蒸籠地獄。咁通常呢個地獄有啲咩人去呢？生前成日以訛傳訛啊，去陷害、毀謗他人，即係講是講非啦，即係冇嗰樣安嗰樣，係啦，即係佢係人間統稱呢啲人叫做長舌婦啊。咁死咗之後呢，就會打入蒸籠地獄。咁佢點顧名思義蒸籠地獄呢，就當你係一樣個點心咁樣蒸完之後呢，就等你涼翻個身，又蒸過，即係不停咁重複啊。其實地獄點解你成日聽佢成語叫做萬劫不復呢？即係不停咁去 repeat 做嗰樣嘢，即係等你痛苦將近冇啦，又嚟，將近冇又嚟。其實呢個係警戒世人啊，即係盡量唔好做以上我哋講嗰啲嘢啦。咁啊講到第6層啦，呢個我諗好多電影都有描述過噶。同處地獄，同處地獄係咩呢？生前中意去放火啊、燒人啊，即係去報復啊。喺個放火嘅過程中呢，係危害到生命嘅。即係唔理咩，立心不良啦，或者你咁啱唔覺意咁燒親人哋。係啦，咁咧你死咗之後咧，就會入同處地獄。咁嗰啲小鬼會將你點咧？將你衣服剝晒嘅。咁跟住咧就將你2個人左右綁落一條柱度。咁跟住嗰條銅柱咧就中間空心嘅。咁佢哋就會用火燒滾嗰個銅柱，就將你哋2個人綁實加熱啊！直至你嗰啲皮完全係黐住咗一條銅柱咧，佢就會將你攞翻就咁掹翻出嚟，跟住等你嗰個皮生翻出嚟，又嚟過一次，即係不停咁令你俾人哋感覺人哋生前火燒嗰種痛苦啊！應該有印象喺個壁畫度見過。係啊，同埋呢個係以前喺商朝啊紂王其中一個刑罰啊嘛。係佢唔知氹邊個妃子氹個妲己，咁就將啲忠臣咧就揾啲火燒熱一碌銅柱，咁就話嗰個銅柱咧係一個鎮國嘅乜嘢好有紀念價值嘅嘢嚟嘅。咁就話如果你覺得自己真係咁忠心咧，你就唔驚噶啦，咁就將啲忠臣捉過去啫，就攬住條銅柱，咁當然係會死噶啦，因為人嚟噶嘛。咁所以就變咗一個好恐怖嘅刑罰嘅呢一個，即係類似嘅嘢嚟嘅。啱。咁啊，第7層啦，第7層原來就係 Icy 頭先講嘅刀山地獄喎。咁點解嗰啲人要去刀山地獄咧？咁頭先講過就係一個好多刀嘅山，然後不斷除晒衫，不斷咁爬上去咧，要嚟。咁佢話咧，呢個我覺得好啱啊！而家呢個世代就係咧，你殺生，如果唔好話殺人啦，就算你係殺個牛啊、馬啊、貓啊、狗啊嘅話咧，都會令你咧要落去呢個刀山地獄嘅。咁因為咧喺陰間裏邊咧係冇高低貴賤之分嘅，所以只要你係殺咗一啲你唔應該殺嘅生物啦，我諗咁，所以咧你就要落呢個刀山地獄啦。就包唔包括食呢個牛豬羊嘅咧？我諗唔包噶嘛，即係我以我嘅動刀殺佢係啦，因為嗰個嘢係唔需要死噶嘛。你食牛係嗰啲死咗，係啦。其實佢哋好似嗰個殺生理論咯，即係有條魚游緊嘅喺，即係舉例啫吓，喺酒家咁，你唔可以行埋去指住嗰條魚游緊水嘅魚，我食呢條唔得嘅，即係佢就意思佢就希望你話戒一條魚咁。其實你可以話，咁咪有啲法律啦，係啦。咁我唔殺佢，我唔指佢，咁佢都係因為我食佢而過身嘅啫。所以喺佛教理論係贊成持素咯。咁就即係你冇影響到任何嘅生命啦。當然啦，而家有另外一套理論就係話，其實植物都係有生命嘅。咁即係再講就乜都唔使食噶啦，係嘛？咁其實係咪即係去街市，你永遠買條死嘅魚，都好過買個一條活生生嘅魚，同埋佢平啲啊？同埋我諗唔好等佢死得唔好咁痛苦咯。係有陣時有啲係你。明明你一刀斬落去佢就死咗噶啦條魚，咁你硬係要玩佢一輪，咁我覺得呢啲就真係抵落地獄。唔係北京有個名菜都係㗎，嗰陣時係相傳係慈禧太后食㗎嘛，好多飲食節目都做過啦。佢係成條魚炸到脆晒，但係佢要保持個頭係繼續唞緊氣嘅喎，係好一出名一個北京名菜嚟㗎，上網係揾到㗎。咦，我諗起近排有個朋友仔同我講過一個 case，即係雖然唔關於靈異嘢啦，但係我覺得大家都應該都關於呢啲嘢嘅。咁就去我個朋友嘅朋友咧，有一次就喺條街度見到一個紙盒會喐嘅，喺個馬路中間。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就捧起咗個紙盒，就見到咧有好多窿，好似冇窿啊，係淨係話冇窿吉嘅，封死咗嘅，密封咗。跟住之後打開之後咧，就見到一隻貓喺裏邊，係啦。咁如果佢見唔到個盒喺路中間嘅話咧，其實佢就車死噶啦，係啦，佢嘅位置係一定會被車死嘅。咁其實我覺得呢啲都係包括
係即係殺生你嘅喎。呢度蓄意謀殺啦，明顯係。你唔係即係喐手嗰個，但係你做咗呢啲嘢都包括㗎咯。同埋你個用心唔好咯，係啊，個心邪惡咯。咁所以呢啲人我覺得落地獄係應該嘅。咁嗱，第8層咧就係冰山地獄啦。咁咧凡係謀害親夫啦，或者同人哋通姦啦，或者你惡意墮胎嘅惡婦咧，死咗之後咧都會去冰山地獄嘅。咁咧要你就係除晒衫啦，就上個冰山上邊。咁另外咧，除咗頭先講嗰啲之外咧，仲有一啲好賭博成性啦，唔孝順父母啦，不仁不義嘅人咧，都要佢哋裸體上冰山嘅。咁之後咧，上完冰山之後咧，就落油鑊咯。咁第9層就係油鑊，即係應該大家都好聽過啦，即係要你浸油鑊咁樣啦，地獄啦。咁咧逢親你賣淫啊、嫖娼啊、打家劫舍啊，或者係欺凌啲弱小啊，甚至係拐帶一啲嘅婦女兒童都好啦，即係通通呢啲佔民財產種種咧，都會咧死咗打入油鑊地獄嘅。咁除晒你啲衫啦，就擺落你個熱油鑊度炸到平拎爬冷啦，然後視乎輕重咧，就睇下炸幾多次啦。咁所以有啲罪孽深重嘅人呢，係啱啱喺冰山地獄行出嚟呢，就會俾啲鬼仔送佢去個地獄度亂下噶啦。咁咧以上9層呢，就係講地獄啦。咁其實呢，地獄有好多唔同嘅嘢咧，都係唔同級別嘅應該。嗱，我台灣嘅講法咧都有類似嘅。咁你講嗰個冰山地獄咧，佢就有一個叫寒冰地獄，而夜叉就喺呢度見到噶啦。夜叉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其實夜叉嚟講咧，有人有兩個講法，一套就係話佢係啲比較高級嘅鬼差，但有啲就話佢係鬼王，即係管晒啲小鬼。咧頭先我哋咪喺唔同嘅地方咪成日講嘅，會有啲小鬼啊，㧬嗰啲人落去嘅，咁佢就佢個 in charge 啦。即係佢管理界隊長嚟嘅。係啦，即係睇下佢哋個刑罰夠唔夠咯，即係比較 senior 嘅鬼差咯。另外咧，頭先你講呢個油嗰個油鑊地獄咧，咁呢度亦都有個熱油地獄啦。咁就係講緊一啲女士不守婦道啦，或者做人第三者破壞人哋家庭咧，先會去俾油炸嘅。咁我想問咧，其實師傅以你嘅見解啦，因為我見咧有好多個去好多個地獄之後咧，都會話你會去翻上一個地獄，或者去翻第一個地獄，由頭再嚟過。其實佢每一次係行，譬如話我個罪業只係去到第10層嘅啫，咁我去到1、2、3、4、5、6、7、8、9、10，跟住我做翻轉頭噶啦，定係我視乎你嘅罪行，我去到第3層就可以翻一次轉頭，然後去到第5層再翻一次轉頭。其實咧就應該係咁嘅，據我所理解啊，假設你個罪業係要由第1層開始受嘅，1、2、3、4、5、7、8、9、10受完啦，咁就好似你犯咗罪，個法官啊，即係佢哋叫閻羅王啦，咁佢就會判你啦。OK， 受夠刑期啦，咁你就可以去投胎啦。咁投胎就唔一定做翻人㗎，去六道啦，有機會做畜生啊、餓鬼啊，會再做噶嘛。咁頭先你講樣嘢啦，咁有啲點解去完1、2、3，咁又去4、5、6，跟住又翻1、2、3咧？因為佢個罪行未清還啊，咁就不停咁 repeat，即係好似你嗰個刑期啫嘛。例如你舉例啊。坐監坐10年嘅，咁點知你在坐監期間你又犯事，咁咪加你監咯，一樣道理啫嘛。直至你個刑期滿啦，咁你就當嗰個官好似而家釋囚人士咁，嗰個官就話其實佢有改善啦，咁咪俾你提早出監咯。即係你個罪業已經贖完啦，咁你就可以去行受下一個罪業啦。嗱，唔好做壞事。我又聽到有另外一個說法咧，咁就嗱，頭先你講過有10層咁樣啦，去到第10層咧就會有一個叫視察師嘅。係啦，視察師啦，咁佢就會睇翻你究竟呢9層裏邊有冇受到應該要受罰嘅，即係夠未咧？係啦，夠未咧？你有冇10下定你有冇偷雞咧？係啦，即係可能你我覺得好辛苦，我 skip 咗1層，跟住去下一層，可能有咁嘅情況發生。咁佢呢一層咧就會睇翻究竟你係咪應該受嘅嘢全部受晒啦。如果冇，係要由頭開始。由第1層由0再計過，係啦，由0就開始再去翻第10咁樣，去翻第10又會見到嗰個檢察師，又再睇過啦，咁佢 OK 啦，你受嘅罰咧係啱噶啦，咁佢先會再睇下點樣去判你去邊度咁樣咯。都係慘嗰啲朋友嚟嘅。咁嗱，咁第10層啊，第10層咧就係牛坑地獄，咁咧就係一個為畜生申冤嘅地獄嚟嘅。係啦，咁如果咧而家凡現世嘅人啦，去隨意去誅殺啲畜生啦，將你嘅
快樂建築喺佢哋嘅痛苦身上咧，咁就得啦。咁你死咗之後咧，就會一定打落呢個地獄度嘅。咁喺呢個地獄嘅時候咧，佢會有好多唔同嘅野牛衝過嚟呢度啊，啲牛角會會插到你啊，啲牛啲腳會踩你啊。咁亦都咧有一個名咧係同呢個相反，叫刀船地獄嘅。咁咧其實咧呢個咧就未列呢18層地獄之內，但係咧都係對付呢啲人而設嘅。咁我哋可能之後有時間可以再講啦。好啊。咁第11層啦，咁第11層咧就係石壓地獄啊。咁就話咧，如果你人啦生咗個 BB， 無論係任何原因，包括係可能個 BB 本身可能智力有啲問題啊，或者啲殘疾嘅問題啊，甚至因為你重男輕女嘅原因而將呢個 BB 唔要或者整死佢嘅個方形嘅大石啦，咁上邊咧就會有吊繩索啦，同埋一嚿差唔多嘅巨石，咁就將個人咧擺喺嗰個窿裏邊，跟住然後咧就會割斷條繩噶啦，係咁就壓住佢，係啦，不斷咁樣重複呢一個嘅經歷嘅。咁第12層咧就係呢個裝扣地獄啦。咁呢個地獄咧好得意嘅，因為如果你人世間在世嘅時候咧，如果你浪費食物啦，大嘥，我諗而家香港應該好多人會落呢地，係啦。如果你食剩啲酒席啊，隨意咁抌咗，或者唔中意食嗰啲嘢食兩啖啊抌嘅話咧，呢啲人就一定會打入呢個裝扣地獄啦。咁咧喺放嗰個裝裏邊咧，會好似你剁嗰啲芝麻咁中碎嚟嘅。咁同埋咧，如果你食飯嗰陣講嘢，特別係粗口啦，或者係話鬧人哋嘅話咧，死咗都係會入到裝扣地獄得噶咯。係啦，你食飯嘅時候唔好講啲咁嘅嘢，情況下都係咁。係啦，所以咧奉勸大家所以食不言，寢不語。係啱嘅。因為而家啲興係同啲朋友一齊食飯就會傾下偈嘅，講是講非必然嘅事嚟嘅。冇錯。嗱，講起呢個食剩嘢咧，其實台灣都有另外一個說法嘅，咁就話係啦，你食剩嘅嘢咧，你落到地獄之後，你一定要食晒你食剩嘅嘢啦。同埋咧，佢話除咗你食剩嘅嘢之外咧，佢係會已經係漚到有蟲，即係腐爛啦。係啦，同埋啲蟲係手指公咁粗。咁樣嘅，咁你係咪代表每個人排隊去咁樣食翻你自己食嘅嘢？唔係噶，佢話，咁當然冇人會即係自己行埋去噶啦。佢話唔係噶，有專人餵你嘅，係擘開你啲手腳，擘大你個口咁樣樣，跟住之後塞一啖啖嘅蟲同加飯咁樣塞落你個口咁嘛。即係撐到你食唔落都要逼你食咁咯。係啦，呢個係刑罰啦。咁好啦，講第13層啦。第13層我諗大家都聽過，亦都好出名嘅血池地獄啊。血池地獄咧，凡係唔尊重他人，唔孝順父母，個人咧古古惑惑唔正直嘅，成日入埋晒邪門歪道啊，諗嘢去害人咧，咁你都會入過呢個血池地獄嘅。相傳呢個血池地獄咧，都係一個比較刑罰深嘅地獄噶。咁佢咧就會將一個陰靈啦浸落個血池裏邊啦。咁嗰個血池嘅位置就啱啱掂到你個鼻孔啊，咁你就會喺度聞到一啲好重嘅血腥味，同埋會成日有一個好似俾人浸親嘅浸，有陣時你咪逐爭啲游水啊，跣一跣腳，你咪成日好似逐到嗰個感覺嘅，佢就嗰啲血就會索入你個鼻腔裏邊咧，就令你好唔舒服噶。所以咧，逢親唔孝順父母啊、邪門歪道啊嗰啲都會入呢個地獄嘅。好啦，嗱，因為咧血池咧，我都有聽過另外一個版本啦。咁就話咧，其實係一啲媽咪將小朋友墮胎啊，係啦。咁佢淨係嗰血池咧，就淨係放啲小朋友喺度嘅啫。而佢哋見到嘅血池咧，真係好似一個泳池咁大嘅。係啊係。同埋分區嘅，即係例如啦，呢一紮咧係1個月落嘅小朋友嚟嘅，隔離咁樣分開咗咧，就係第2個月咁樣啦，甚至即係好多個區咁樣啦。係好逼咯，永遠咧就係你抌一個落去，你啲水又會高少少咁樣。因為咧，其實佢講緊血池個意思咧，係講緊媽咪個羊水啊。因為嗰啲羊水永遠都係血咁嘅色嘅，紅色係啦。咁所以個血池個理解佢哋嗰邊係咁樣理解咯。因為佢始終台灣同嗰個中國嗰邊就少少嘅分別啦。好啦，咁我哋去一去廣告先，轉頭翻嚟繼續恐怖熱線。FM 99.7至102.1，新城資訊台，新城資訊台，新城資訊台 ，DAB Plus 12號台，新城數碼音樂台，新城數碼音樂台，聯合廣播，喂，放假不如去郊外玩下咯。好啊，不過唔怕俾蚊咬咩？啲蚊可以傳播登革熱同日本腦炎噶喎。
咁我哋喺戶外活動嘅時候，梗係要做足防蚊措施啦，要着淺色嘅長袖衫同長褲，同埋搽驅蚊劑，仲有就係盡量避免逗留喺草叢度啦。想知多啲，可以打衛生署熱線28330111，或瀏覽衛生防護中心網頁 www.chp.gov.hk。老友結婚大日子啊，帶住對雞蛋咁大嘅眼袋同埋成面斑斑去飲，真係令我顏面何存啊！唔使怕，即刻揾必瘦站醫學美容中心急救下，佢哋嘅 C6 激光去斑同埋包去眼袋療程，做到啲街坊嗱拍爛晒手掌啊！上市公司信心保證，即打27820550。馬年嚟啦！新嘅一年收利是之餘，梗係收埋大禮就最 perfect 啦！立即上新城電台網頁 metroradio.com.hk 或新城廣播 Facebook 專頁參加冬日自有重賞遊戲，即有機會攞走 Samsung 3D LED TV、Samsung Galaxy Note 3、香檳金色 iPhone 5S、iPad Mini 同其他禮品總值超過港幣30萬，快啲一齊嚟發個新年財啦！男孩能為你。好多樂迷都會將羅力威嘅曲風同台灣嘅歌手比較，唔知道 LLV 有乜嘢回應呢？當然係我會有聽好多國語歌，呢啲一定嘅。咁國語歌聽得最多嘅一定係周杰倫，因為佢係我哋呢代最成功嘅歌手，能夠似到去1/10已經好唔錯啦。自己其實都係做緊自己嘅嘢。羅力威最新專輯訪問，密切留意星期1至5下晝3點，新城資訊台。音樂通世界，李國能。飛躍校園認識基本法2013，全場師生打成一片，好 warm 啊！係你哋好，咁我係聖方濟個孫，咁我姓周Sir，咁好高興今日新城電台就嚟到我哋學校啦，咁進行咗呢個基本法嘅活動，咁同學嘅參與嘅投入呢都好高噶，咁因為好開心都有好多嘅歌手啦同埋 DJ 嘅朋友嚟到學校，咁就分享咗佢哋嘅對基本法嘅意見啦，同埋佢哋嘅帶出嘅信息，咁同學都參與度都好高嘅，亦都好多謝新城電台同埋政制及內地事務局嘅安排，咁可以俾佢哋機會啦，接觸多啲唔同嘅資訊，多謝晒。訓導主任啤梨同歌手名人繼續探訪各間中學，希望見到你啦！寂寞流星群，喂教練，深夜便利店 midnight.先拍卡啊，要唔要 Facebook 專頁點唱啊？好啊，係拍卡啊，拍卡啊，麻煩先抄低啊，網址係 www.facebook.com/STENLY997 嘅。大隊可以呢邊喎，先生請拍卡啊，要唔要？要，但唔用 Facebook 喎，寄信得唔得㗎？請拍卡，地址係九龍紅磡灣郵箱8428號新城資訊台寂寞流星群史丹利收。咦，用微信點唱都得喎。微信個 ID 係STENLY997，逢星期1至5深夜2至6，新城資訊台寂寞流星群史丹利，耶！寂寞流星群 Always Open。恭喜發財啊！我周柏豪咧，祝你馬年步步高升，高過馬拉糕啊！最緊要咧就係身壯力健，心想事成啊！新城資訊台祝你金馬年馬到功成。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其中涉及靈異經歷，可能會引致聽眾不安。當中提及之堪輿及占卜資訊，並非精密科學，敬請留意。IC Nico 恐怖熱線。好，翻到嚟第二節嘅恐怖熱線啊！咁頭先我哋講咗咧，第1至第13層嘅地獄咧，其實包括啲乜嘢啦？咁到第14層咯，第14層咧就係枉死地獄啦。咁其實要知道咧，呢個世界其實你要投胎去呢個世界咧，其實係唔容易噶，係即係據稱啦，就係閻羅王俾機會你啦，你先至可以投胎嘅啫。咁如果你唔珍惜，你去自殺或者譬如話割脈啊，甚至乎係做空中飛人啊咁樣都好啦，你都會激嬲閻羅王，因為佢
你嘥咗一個去俾嘅機會你啊嘛，因為好多人想投胎投唔到，咁死咗之後咧就會打入呢個枉死地獄啦。咁咧就以後都唔使指意咧再成個人噶咯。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真係即係其實係就算你落地獄都好啦，其實你都珍惜自己嘅生命嘅，就唔可以亂咁揾自己條命搞飛嘅。咁咧，另外第15層咧就一個叫做節刑地獄啊。咁而家其實咧唔係話好多人講呢個地獄名嘅，咁因為咧呢個嘅罪咧其實好大嘅，就係咧挖人哋墳墓嘅人。我諗因為以前好多人會盜墓啊，即係以前因為好多人擺陪葬品喺個墓裏邊，而家就少，而家通常都骨灰，即係多養件生前中意嘅東西。就以前就可能係大家族會將啲金銀財寶啊，嗰啲都全部即係好似嗰啲叫咩？西安嗰啲叫做兵馬俑嗰啲都會好多唔同嘅陪葬品，咁所以呢以前啲人會盜墓，咁就會打入呢個地獄裏邊啦。咁第16層咧就係火山地獄啦，咁呢一層咧就比較廣泛啲啊。咁譬如話嗰啲人行賄啊，或者做一啲偷雞摸狗嘅勾當啊，甚至打劫人哋嘅錢財放火人咧，都會打入呢一個火山地獄嘅。咁咧呢度火山地獄咧最犀利嘅地方就係佢會抹燒你，但係你係唔會死嘅。而且咧，另外一啲犯咗戒嘅和尚或者道士咧，都據聞咧會趕入火係呢層嘅。咁據聞咧呢一層裏邊嘅人數咧係18個地區之冠嚟嘅，因為最多人就係犯呢啲事啦。好啦，咁啊到第17層啦。17層係咩咧？石磨地獄。嗱，逢親呢去嗰個做小偷啊、貪官，恃住自己嗰個職位去欺壓百姓啊，咁佢死咗之後咧，都會抌落去石磨地獄嘅。咁點樣為之石磨地獄咧？將你個人擠落個石磨，其實我哋要加少少聯想力啦。以前咧，古代咪有啲磨豆漿嘅咧，即係一個即係啲水轉嘅豆漿喺側邊出嚟，就將嗰個人擠落去，一路磨到你成為肉醬啊，跟住咧就幫你將嗰啲肉醬攞翻出嚟，再做翻你一次出嚟，跟住又抌落去磨，即係變翻人咁樣係啊，不停去萬劫不復啦。所以頭先講啦，咁好啦，最後一層啦，第18層地獄啦。嗱，我補充少少啦，嗰個石磨地獄咧，其實台灣嗰邊咧有另外一個講法嘅喎。咁咧佢就係講緊啲人孝唔孝順啊，生前。係。佢話如果你唔孝順嘅話咧，亦即係好似大同小異同你講嘅嘢一樣啦。咁就講緊話抌一個人落去，佢甚至咧佢噴出嚟嗰啲唔係血漿，唔係肉醬咁簡單，佢係噴出嚟嗰啲血，好似嗰啲噴泉咁樣樣咧，噴到一啲遊地府嘅人成身都係血咁樣，會係好恐怖啊！好恐怖。同埋佢哋係冇間斷地咯，佢係一個跳咗落去之後，第二個即刻跳落去，榨汁機咁樣。係啦，不停地喺度㧬啲人落去咁樣咯。咁好啦，最後一層啦，就叫刀鋸地獄啦。逢親生前做建築嘅，偷工減料、上司、欺詐下屬。去拐人哋啲婦女同細路仔咧，買賣唔公平啊，嚟稱嗰啲啊，咁死咗咧都會將你抌落呢個刀鋸地獄嘅。咁佢點為之刀鋸咧？咁啲鬼差咧就會將你除晒衫褲啦，跟住將你大字形咁樣綁喺嗰個木樁上邊，即係其實呢個就又似一個古時嘅刑罰啦。跟住咧，鬼差就會拎一把好大嘅鋸，係攔腰將你鋸開嘅。咁鋸完之後咧，咁佢就會將你合翻埋嘅，跟住由頭鋸一次。其實逢親你留意一樣嘢啦，18層地獄佢最主要就係要人孝順父母啫，係嘛？如果你一唔孝順父母，基本上你層層都有份噶啦。咁同埋佢每一層咧係不停去令你去 repeat 啊。等你個痛苦痛完又嚟，痛完又嚟，痛完又嚟。其實呢個意思就係警戒後人，最緊要第一樣嘢孝順父母先啦。第二都係好簡單，做個好人啦。好啦，我哋電話旁邊咧有位聽眾想分享佢嘅靈異故事。Hello，Kelvin。Hello，係咪 Kelvin？Hello，係咪有靈異故事分享啊？係啊。關於啲咩嘅咧？關於一個屋企人嘅，咁都發生咗大約都幾年啦。係啦，咁成件事就係咁嘅。咁本身我哋每個禮拜日咧都正常有成家會去飲茶嘅。咁我當日就如常同屋企人去飲啦。咁佢就冇去。咁我就問咩事啦，咁我公公就話佢病咗喎，好似咁，我話咩好似啊，咁佢話閂埋房門唔肯出嚟，咁係啦，咁我哋就食完飯就成班人諗住上去探佢啦，咁上到去就發覺好奇啦，點樣奇法咧？就佢首先佢真係匿埋喺個房度啦，唔肯出嚟啦，咁我入去間房就
閂晒啲窗簾啊，又唔開窗咁樣，咁成間房好黑。咁我望佢咧，佢即係佢對眼又好無神咁樣，即係好似有意無意，又唔係望住我咁樣喎。嗯。咁我就諗住病咗啊，咁我幫佢開窗啦，諗住過下啲空氣會唔會好啲咧？咁但係我一有嗰個動作，佢就喺度即係賴住我對眼，直情係，即係你就望到佢啦，突然間係啦，眼神接觸嘅有，係啦，因為我諗住行過去幫佢開窗，咁佢就賴住我啦，咁直情個眼神係冇離開過我視線，咁。仲突然之間大聲喝我添，話咩？你唔好幫我開啊！你即刻走咁樣。咁其實好奇怪，因為佢平時好錫我嘅，從來未試過咁大聲同我講嘢。咁我如是者咁走啦。咁到第二日，佢主動打俾我。咁佢喊住話好辛苦啊！想我過去睇下佢啊。但係我就覺得有啲驚，因為把聲直情都唔同咗，唔係佢嗰把聲嚟嘅，即係佢係女士嚟嘅，但係就夾雜咗少少好似男人聲咁樣。咁我同翻我當時嗰個公公講啦，咁佢哋就揾咗佢哋自己老一輩嗰啲廟祝上屋企睇。係啦，咁我哋成班人又再一次上去佢屋企啦。咁上到去咧。咁佢哋就嗰個廟祝就話佢係有啲唔妥噶啦，咁應該就係鬼上身，佢就當時咁講嘅。咁於是咧，咁我哋就佢哋就話念下啲佛經咁樣。本身你哋有冇宗教信仰嘅先？即係你哋有宗教信仰先會有用嘅喎。相信我自己就冇嘅，咁但係即係。佢哋老一輩嗰班就有拜神咯，拜觀音啊嗰啲都有。咁跟住咧，咁我就跟住佢哋去念啦，念嗰啲佛經啊，應該係佛經。咁佢當時嗰個廟祝咧都俾咗條嗰啲佛珠我戴，咁但係我唔知係咪緊張得滯，我驚喎，咁成條鏈都直情甩咗，咁啲珠跌咗喺地下，咁直情咁我當時嚇親啦，咁我走先。咁我想知道咧，你係咪一路念一路喺度一粒一粒咁樣褪緊嗰啲珠，所以就甩咗？係啦，係啦，我跟住佢哋做嘅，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太清楚呢啲程序。咁個廟祝見到呢個情況咧，佢就話我都唔係太掂喎。佢就主動帶晒我哋，即係全部人去拜神。當然嗰位親戚都喺度，即係帶咗去拜神。咁後尾就慢慢冇嘢咯。我想問下你個親戚係咩年紀㗎？咩年紀啊？老啊，其實婆婆嚟嘅。哦。咁有冇問翻，其實佢點解會招惹到呢啲靈體嘅？呢個真係有嘅話，點解會啊？其實我真係唔清楚，但係就係有一次因為點解我記得咧？就係因為我哋每個星期係風雨不改，一定去飲茶，即係佢一定會去嘅。但係佢就即係就算佢係病少少病，佢都會去。但係嗰一日就係好奇怪，就冇去到，直情都唔肯見任何人嗰隻。咁就所以就特別記得呢件事，但係點嘢翻嚟就唔係太清楚啦。好係啊，好多謝你嘅電話。好多謝你 ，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想問翻師傅啦，咁其實呢啲係咪真係鬼上身？你覺得即係佢單憑呢啲咁嘅，定係情緒低落咧？只係我覺得啊可能有陣時即係上咗年紀嘅老人家咧，佢有陣時可能自己成日講笑咁講啊，即係佢年紀到某一個程度就會變翻個細路仔咁噶嘛。可能有啲嘢情緒啦，即係我哋有陣時就唔好太過對號入座先。可能佢鬧情緒，或者我哋頭先講啊，阿 Kevin 講話每個禮拜都飲茶噶嘛。我覺得呢個可能有時個時間上唔啱咧。佢發下脾氣嗰時就唔好咁誇張。第一樣嘢你肯定咗對號入座，鬼上身。
變咗樣嘢。你如果我係佢哋啊，你念佛珠咁啱斷嗱，其實佛珠係遲早都會斷嘅，佢係繩嚟嘅啫嘛。咁啱嗰剎那，因為太多，我自己覺得就係電影橋段太多啦。逢親一撞到一啲嘢，嗰條佛珠就啪一聲跌晒落地下，咁就嗰個情景你會覺得好驚嘅。首先唔好自己嚇咗自己先，第二樣嘢就係話帶佢睇醫生先啦，呢個係最緊要嘅。求一針，咁你話再唔得嘅，試下情緒上幫下佢先。咁你話咁佢哋中意拜神嘅，拜完神或者有啲相熟嘅廟祝朋友上到嚟嘅，咁做亦都唔係話有咩咁大件事。咁你做咗之後心安理得咪 OK 咯。係咯，因為我覺得老人家可能都會多病痛啊，或者情緒上面都有啲容易波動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睇咗醫生會穩陣啲咯。不過佢孝順嘅 Kevin 一個孝順嘅係啦，我好少個個禮拜都會即係可以同屋企人去飲茶咯，已經好好噶啦已經。好，咁頭先我哋講咗18層嘅地獄啦，咁18層地獄咧，原來咧我哋就會諗啦，咁究竟係咪真係一層比一層最大惡極嘅咧？係咯。咁有一個說法咧，就話咧，原來嗰一層咧就唔係講空間嗰個上上落落，而係講個時間同個刑法上嘅唔同。刑法頭先講咗啦，咁時間上係點樣咧？譬如話第一層嘅監獄咧，人間咧就用3750年做一日，即係用人間嘅3750年為之佢哋嘅一日。30日咧就為一個月，12個月咧就為一年。咁嗰啲犯咗罪嘅靈體咧，而喺嗰度服役咧10000個年，10000個地獄年。咁即係話咧係135億嘅人世間嘅年份。即係先至咧會服完嗰一個服役嘅。咁而到到第二層嘅時候咧，就係7500年為一日。跟住即係其實係越嚟越多嘅，所以100幾億，跟住應該變咗300幾億噶啦。如果我咁樣就咁乘上去嘅話，咁所以咧最後咧，嗰啲鬼咧，大概係要經過2萬年咧，先至平均嚟講，先至會服晒咁多個層嘅役嘅。咁所以咧，就可能係我諗以倍數上升啦。咁所以咧，就唔係講緊每一層，唔係講緊真係1樓、2樓、3樓咁樣，係即係個時間性嘅唔同咯。同埋以我所知，都一定唔會係上下層，即係唔會有樓梯去搭 lift 噶啦。係啦，咁即係我覺得係呢啲係意識上面嘅區分嚟嘅啫，一個區域咯。係啦，即係視乎你係犯咗啲咩罪而去到嗰一層嘅啫。即係可能你係犯咗唔孝順，你去到第5層，你見到嘅第5層，你以為係第1層嘅啫。啱啊，係啊。因為正路嚟講，好似你嗰個思考邏輯係啱嘅。你冇可能你去到嗰度俾你參觀晒18層你解釋一次俾你聽 OK 啦。解釋完之後咧，咁你其實去第3層受嘅冇可能噶嘛，因為你落到去你已經係罪人嚟噶嘛。即係調翻轉嚟講，我哋套翻現實生活，你即係假設你去服刑嘅，咁佢唔會帶即係獄卒嗰啲先生朋友咧，唔會帶一位囚犯睇晒成個監獄所有設施，示範單位跟住先俾你入去啊。其實呢個倉就係你嘅，冇可能噶嘛。係啦。咁嗱，其實咧我哋就講翻，譬如遊地府啦，因為其實都講緊好多靈魂出竅。係咪會真係可以遊到地府，或者係一啲而家好興嘅活動啊？一啲師傅搞嘅活動咪會係點帶人去遊地府？我聽過咯，但係未參與過咧。我覺得好多個原因嘅。嗱，最常見就話有啲人就想睇一個親人嘅，即係做仔女嗰啲就中意睇下個爸爸媽媽。即係佢 sure 佢個爸爸媽媽去咗地府嘅。理論上咁講啦，有啲咧就台灣玩法就係話自己個運氣唔好，就去翻自己個元神啊、元神宮啊。其實佢哋相信我哋個在生嘅人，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元神宮嘅。即係另外一套講法就係我哋自己會有支蠟燭啊。咁有啲就話叫其實理論上我哋只係聽啫，就會自己去點翻自己支蠟燭嘅。有啲就話個先生有外遇，就因為佢元神宮桃花多啦。其實網上有講過，同埋有啲師傅朋友講過嘅，就去翻個元神宮將啲桃花掹走。咁有冇呢啲咁嘅實例咧？其實已經係講得好多，就係話有一個實例就話掹咗之後咧，個老公真係即刻冇桃花。有一個仲好笑嘅實例就係話嗰個人本身咧一路嗰個運氣都唔得嘅，咁佢入咗個元神宮咧，就見到自己間屋啊，張台角啊，嗰個人落咗去上翻嚟，形容得好精彩噶。個台角崩咗，張台係嗱，我哋加少聯想力係4方形嘅，其中咧台角即係嗰個角落啦，同埋佢隻台腳係得3隻嘅啫。咁我就喺度諗幾得意喎，陰間隻台腳有3隻都擺得穩嘅，咁佢就加翻個台腳同埋磨翻個台角，咁咧佢個運氣就開始好咯。嗱，呢個例子係我另外一個客人之前講俾我聽嘅，但係就維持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咯。跟住佢話佢又要再落去啦，咁我心諗咁你咪好忙，成日要落陰間。咁其實點解有另外一個解說啦？因為咧你會見到好多嘅懲罰，
令到你翻即係當係好似一個旅程咁樣啦。你遊完地府啦，等你翻到陽間嘅時候咧，你會比較注重，例如孝順啊，例如你唔好作奸犯科啊，即係你講嘢都小心啲啊，咁樣咯。咁係你自己揀去遊咩噶？落到去咧，你犯啲乜嘢罪就遊乜嘢地府咧？簡單啲嚟講，我覺得咧就未必係嘅。可能你落每一個嗱，當係我同 Nico 或者洪師傅，我哋3個人落到去見到嘅嘢係唔一樣嘅。去到嘅層數亦都唔一樣嘅。點解咧？即係例如我當我 Icy 係一個唔孝順嘅人，我就會見到一啲唔孝順嘅懲罰。Nico 可能你對當係你殺生嘅，殺咗隻貓嘅，咁當係啦。知道你好中意貓咯，for example 嘅啫。係啦，咁就你就會見到你殺咗隻貓之後嘅後果，落到地獄係點樣嘅。或者洪師傅係我冇受過任何嘢嘅，你可能佢乜都見唔到㗎。我以為你話我淫邪添。係啦，可能乜都見唔到嘅，所以每一個人見到嘅地府都一定係唔一樣嘅。但係你見到嘅畫面，即係例如你講緊見到石磨地獄啊，見到刀山地獄啊，個形狀都大同小異嘅，係啦，咁就但係層數就未必一樣咁樣咯。咁但係點樣遊咧？冇話啲咩特別嘅儀式啊，或者啲乜嘢，即係有冇話過係遊地府？嗱，我見到或者我聽聞過嘅咧，多數都係一班人坐晒喺度，跟住之後蒙住隻眼嘅，揾嘢蒙住眼，用啲符布蒙住眼。符布係啦，跟住之後隻手好似咧就擺台面，係咪有條繩？有啲係揸住條大繩。一個就連一個咁樣嘅，即係連住隔離嗰個人嘅，咁就一班人咁樣一齊坐喺度嘅。通常係赤腳嘅，因為佢哋覺得係會接觸個地氣啊，即係唔會除晒鞋啊，連襪都除晒嘅，接觸個地氣，即係話揸住條繩就好似一個領隊咁咧，拉住大家一齊去，同埋佢哋驚走失啊。咁其實個作用係啲乜嘢咧？但係我哋翻到嚟第2個鐘頭嘅恐怖熱線，繼續有我 Icy， 有我 Nico， 仲有我哋嘅洪師傅喺度嘅。Hello， 各位好。電話熱線繼續開放1834997，另外 Facebook.com/GhostHotline 997可以分享你哋嘅靈異故事嘅。電話旁邊呢就有阿 May 喺度嘅。Hello， 阿 May。你哋好啊，師傅你好。大家好。好，咁有咩靈異嘅經歷可以分享下呢？我咧之前咧有一次咧搭巴士喎，咁尖東咧消防局隔離咧嗰個巴士站啊，咁咧就搭尾班車咁樣啦，咁跟住我就係一個人上車，即係好肯定係一個人上車，咁我就上層嘅左邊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後尾喺個即係我坐咗喺度，跟住反光見到我後面2-3個位度啦，坐咗個伯喺度喎，跟住我就喺度諗，頭先我係一個人上車嘅啫喎，跟住後尾我反光望鏡係見到有個伯坐喺度，跟住我直情係成個頭向後望啦，跟住係冇人嘅喎，跟住之後後尾我再諗下，真係一個人上車嘅喎，跟住後尾我再望塊鏡，即係嗰個玻璃窗啊，因為夜晚嚟嘅尾班車，咁我諗緊係咪即係附近有巴士反光咧？跟住望下，其實附近係冇巴士，跟住之後後尾我再望下塊鏡，真係有個阿伯坐咗喺度喎，跟住後尾我就知道，咦有啲唔妥喎咁樣。你見唔見到個樣嘅？其實個阿伯，或者表口鼻啊咁樣。有噶，即係其實係好似一個普通人咁樣咯，即係一個普通人搭巴士，咁但係佢個視線唔係望住我嘅，佢都係望窗咁樣咯，即係好似一個普通人搭巴士照睇風景咁樣咯。咁就成程你都見到佢嘅，由你搭車去到落車。我唔係，跟住如果成程見到佢就慘，嘅唔係嘅，咁係我發覺應該係有啲唔妥，跟住後尾我諗緊我落車唔落車好咧，即係會唔會坐下層好咧咁樣，咁跟住我就索性算啦，我等人上車啦，因為我搭慣嗰架巴士，我知道過2個站其實一定會有人上車咁樣咯，跟住後尾我就唔望咯，跟住等啲人上車，我先至再望塊玻璃，即係反光睇翻佢係咪度，咁已經唔喺度咁咯。同埋尾班車，阿師傅真係會比較多呢啲靈異嘅機會嘅。咁我覺得啊，相傳就成日話尾班車就通常係俾靈界搭嘅。其實我覺得靈界就同人一樣嘅啫，佢唔係一定要等到最尾嗰班車先上車，佢隨時都可以喺度噶。甚至有啲人話講得難聽啲啊，佢咁有意外喺嗰個交通工具過咗身嘅，
咁佢唔使一定朝頭早落咗車，尾班車先上班車㗎喎，唔會噶嘛，佢根本係已經喺呢度困咗噶啦嘛。同埋或者尾班車係特別少人，佢哋即係出現嘅地方又可能同埋靜啲咧。好啦，多謝阿 May 嘅電話。好，拜拜。咁跟住我頭先講起遊地獄啦，咁我想問 Icy 究竟頭先話係其實好似集體靈魂出竅咁啊？咁我哋唔係一嚟就應該會落咗去個即係所屬嘅地獄噶嘛？咁其實佢哋係點樣逐步去到嗰度嘅咧？嗱，以我所知呢個過程咧就會係你哋一班人就蒙住隻眼先啦。咁咧所謂嘅導遊或者師傅啦，咁就會同你哋講話啊，要可能用啲咩嘅力啊，或者點樣去運用自己嘅氣啊嗰樣嘢咁樣咧，咁就睇下大家會唔會去到所謂嘅黑色嘅一條隧道。當然啦，每個人就一定係黑色開始嘅咧，因為你蒙住隻眼啊嘛。係啦，咁就行下咧，你就會見到一處光嘅。咁啊可能咧，我望到而側邊嗰人望唔到咧，試過係側邊啲人會話，我未見到，即係佢跟唔到啊，係啦，或者佢直頭見唔到，去唔到呢個地方嘅，係啦。咁又想問翻師傅，其實你都有咁嘅經歷噶嘛？所謂嘅遊地府啦，咁樣係你點樣樣㗎？係咪真係咁樣樣嘅咧？我哋去落去所謂嘅地陰間啦，咁我哋就因為受到一啲客人叫我哋幫手啦，即係 check 下嗰個人究竟係過咗身啊，即係長期失蹤嗰啲。咁我哋入落去咧，我見嘅。就同我哋而家喺嗰個陽間相差無幾，即係好似我哋一個行花市咁啊。咁啊好多人相傳話咩着白衫啊，一定有長頭髮啊，我就唔見唔到呢啲咯。反而好似我哋而家着咩衫，會着翻咩衫咯。咁你話有冇咩民操啊，着清服嗰啲，我至今都未見過嘅。咁佢哋就多數真係目無表情嘅，呢個係事實嘅，即係唔會話好似行花市咁歡天喜地啊，大家嘻哈冇嘅，好靜嘅。咁佢哋就係朝住同一個方向行咯。我就通常係去到呢個地方咯。我想問下，例如排隊咁樣噶嘛，有冇見到可能係有啲傷痕喺表面啊，定係冇嘅，完全似一個人咁樣嘅？我望埋去咧，我就唔覺有咩傷痕咯。不過就頭先咪後阿 Icy 都有一個好問題啦。有冇其他國籍嘅咧？有冇外籍人士咧？嗱，我至今都未見過嘅。咁你話有冇啲其他咩少數民族嗰啲？我見唔到嘅。因為嗱，以我覺得啦，即係如果真係有一個咁嘅空間存在啦，咁應該係每即係全世界嘅人，無論任何種族嘅，係啦，咁都會去到嗰度啊嘛。但係真係我聽到好多遊地府嘅經歷咧，係未見過外國人嘅。係啊，啱啊，呢個講得好。係啦，就唔知點解。係啦，咁嗱，師傅之後有冇見到一條叫做七里街嘅地方啊？冇，唔係七里香啊，係七里街。係啦，咁係咩地方嚟嘅咧？嗱，以我所知啦，咁你見到嗰條路應該係叫鬼路。係，咁鬼路咧，聽台灣嗰邊嘅形容咧，係你見到地下成條都係血路咁樣嘅。你見到嘅係咪咁樣噶？我見到冇血咯，即係好似一個好比較點講咧，係一個燈光唔夠嘅地方咯。啱啦，即係如果有啲人知道喺上環以前係有一個食潮州嘢好出名嘅二拉巷啦，而家已經結咗業噶啦，類似嗰條巷啦。即係好似啲燈光黃黃暗暗啊，即係好似一個小燈泡啊，即係你照基本上你係唔係睇到太遠啦，跟住一路向前行就好逼好密人咯，但係同一個方向去咯。係向住你嘅方向定反方向？你見到佢背脊？我跟住佢哋，即係我哋同佢同一個方向。同一個方向嘅。嗱，好啦，咁你有冇見到嗰處光咧？即係黑暗之中有處光。如果咁相比係有嘅，係有嘅。嗱，嗰邊嘅講法咧，咁就係嗰一條係叫鬼路啦，好多血啦，咁你就會見到你所謂嘅一個個咁嘅人排住隊係報到嘅，嗰度係即係可能啱啱死咗就去嗰個報到，就係嗰一條路啦，就係叫鬼路啦。經過咗鬼路之後咧，就係七里街啦。咁七里街咧係點樣樣咧？就好似真係我哋陽間咁嘅，即係可能真係好似有新城電台咁樣啦。可能你落到街見到嗰間士多，嗰間士多都喺嗰度嘅，係啦，即係可能嗰個店主係過咗身，佢就會落去諗住開翻同一間鋪頭咁樣嘅。咁甚至你會見到醫院嘅。嗱，最有趣嘅地方咧，有人見到醫院咧係點樣咧？佢係見到成地都係瞓喺度嘅屍體，但係佢話嗰度有生人有死人嘅，但係唔係全部都死咗嘅。係咯，大家唔係死咗先會落到地府嘅咩？但係佢話唔係嘅，你會見到一紮嘅死人啊？點解咧？就係講緊可能陽間
陽壽未盡，係啦，陽壽未盡，可能喺醫院瞓咗喺度，準備會過身嘅人，流離狀態啦，我哋即係佢嘅魂魄係未到地府啊。咁當佢哋時辰到啦，個魂魄到咗啦。嗰個喺地府嘅所謂嘅肉體啊，即係其實 suppose 冇肉體噶啦，即係你見到嗰個人瞓咗喺度，佢就會彈起身㗎。哦，合理啊，係啦，咁佢就嗰一個環境就叫七里街啦。哦，同埋有人去到咧，就係話見到唔同嘅人，即係例如講衣着啊，講緊有時裝啊，有古裝啊，唔同年代嘅人都會喺嗰度出現嘅。嗰個地方其實係做咩嘅咧？佢就話嗱，gather 嘅地方廣場嚟嘅。簡單啲嚟講啦，如果你排隊排到去閻羅王嗰度，佢會問即係佢會審你嘅，究竟你係好人定係唔好人？係。咁如果你係好人嘅話咧，你可能就直接去呢個七里街，咁就係生活噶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要去嗰啲所謂嘅18層地獄。係咪即係個天堂咁嘅感覺咧？佢個七里街似唔似好似西方人講嘅煉獄啊？即係你又未個罪行又唔係話去到冇罪少少，咁就俾你煉獄修煉下過一段生活，跟住就重新去投胎。如果你個罪大惡極嘅，你就落地獄咯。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呢個感覺啦，有啲似係啦。咁如果你判到你係一個壞人嚟嘅，可能我哋頭先講過，你某一樣嘢你有犯到嘅，你就要去某一層嘅地獄度受罰啦。係啦，受罰完之後，可能未夠嘅話，又要再受罰啦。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嘅過程咁樣咯。跟住之後就會去翻七里街咁樣咯。咁但係咧，我想有問題咧。頭先就阿洪師傅話啦，咁 Icy 都有講，就係話我哋見唔到外籍人士啦，即係佢即係感覺上好似講咁耐都講唔到噶嘛。但係其實係咪外國都有 hell 噶嘛？即係都有地獄噶嘛？雖然佢又有 hell boy 啦，淨係知。咁但係佢哋嘅 hell 同我哋中國人講有冇關相似嘅地方咧？其實我睇嗰啲書籍，佢哋裏邊所形容嘅嘢咧，即係例如佢哋犯咩罪啊，唔孝順去邊度咧，係同我哋中國人嘅係差唔多噶。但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噶。你頭先阿 Icy 都有講噶。咁多個節目又好，乜嘢都好，係冇人話會喺地府見過有外籍人士噶。任何一個差唔多嘅純係中國人咁嘅，其實正路就冇可能嘅。另外我有想問一個問題，頭先阿 Nico 都有講到啦，就陽間同埋地府嘅時間係唔一樣噶嘛，係慢好多噶嘛。係啦，曾經呢有人試過遊地府啦，佢係因為一側邊你會同佢同嗰個師傅對一定溝通，你見到啲乜嘢噶嘛，佢會係言語係慢好多噶。反應係慢好多咁樣咯。相傳就係咁講啦，有句成語啊嘛，咩天上過一日，人間20年啊嘛。咁你據我哋所計出嚟咧，陰間嘅時力咧，同埋鬼嘅年紀咧，同人係唔同噶喎。咁你會話有冇可能啊？好簡單啫嘛，你哋中意動物就知噶啦。貓嘅1歲就等於人嘅唔知幾多歲噶嘛，係咯，即係有分別嘅。咁同埋咧，我咧大家可能聽到呢度都話，咁你哋啲地獄都係你哋講嘅啫。究竟有冇人真係有啲地獄嘅證據咧？咁原來咧網上咧係熱傳咧有一個報道或者一條片段啦，就係話咧喺1960嘅年代咧，咁喺俄羅斯嘅西伯利亞啦，咁咧就話咧有一班嘅地質學家咧，咁佢哋咧就想做一啲嘅探究啦，唔知佢做乜嘢啦，咁就要去挖個地殼嘅。咁挖到去14.4公里嘅深處嘅時候咧，竟然咧係聽到一個人類嘅叫聲，慘叫啊，係慘叫聲。咁佢就話咧，其實本身嗰個博士咧就唔信有天台，都唔信聖經嘅，佢有啲其他嘅一啲信念啦。咁但係一個身為科學家咧，佢經過呢件事咧，就相信其實嗰度係有地獄噶啦。咁佢點解會咁講咧？就係話原來佢哋個轉頭咧開始突然間空轉，即係轉唔到有嘢啦，淨係自己喺度自轉啫。咁咧佢哋即係顯示佢哋咧挖到一個好大嘅洞穴或者係氣孔啦。咁咧測嗰個體溫嘅感應器咧測到嗰個溫度突然間劇升至到係2000度華氏，即係攝氏大概1093度左右啦。咁然後咧佢哋就好好奇啦，點解突然間會有個窿係熱得咁緊要嘅咧？佢哋咧就將佢哋一個咪咧就放咗落去，咁所以其實本身咧想測睇下下邊會唔會有啲聲音可以顯示到一啲板塊嘅變動啊，可能有啲板塊變動令到嗰個窿都唔出奇嘅其實。咁但係咧佢哋咧就聽唔到板塊運動嘅聲音，反而咧係聽到一個人嘅痛苦尖叫聲。
咁而一開始咧，佢哋以為嗰啲聲係喺啲儀器上邊，可能一啲即係嗰啲儀器嘅變動而產生一啲類似嘅聲音啦。咁所以咧，佢哋將個儀器做調整之後咧，就再 test 多一次。咁然後咧，最恐怖嘅就係發現咧，原來呢啲尖叫聲咧唔係嚟自一個人嘅，係嚟自上百萬人嘅尖叫聲，即係痛苦嘅尖叫聲嚟嘅。咁呢一條片咧，其實大家可以 search 呢個地獄來的聲音。阿師傅係咪有一條有聲有畫嘅？有嘅，大約分2分鐘啊。不過你要做個心理準備，佢嗌出嚟嗰下咧，係好多人聽完之後都覺得心寒嘅。即係如果你即係比較細膽或者自己嘅心臟負荷唔到，就唔好聽啦。係咪真係即係睇住個轉地嗰個位嘅片？因為我未睇嗰段。嗱，佢係好得意嘅。佢嗰段片一開始咧，嗰個科學家已經喺度將嗰段聲播。其實好多人係圍住嗰個轉地機啊，係望落去，跟住就好似頭先阿 Nico 講嗰話，一路放緊個咪落去嘅，跟住係見到佢哋喺度調教緊啲嘢嘅，跟住再播段聲咧，係嗌到當場個係目定口呆晒，跟住就段片就後尾就全部係聲音咯。即係正常咧，地心咧就應該係得熔岩嘅啫，即係我認知。咁當然而家有好多電影都會話，可能地心其實有一個地下嘅王國，嗰啲唔知咩生物喺度住啦。咁咧，所以咧，以呢個科學家即係佢經歷過呢個經歷之後咧，佢就覺得咧，真係可能係佢轉咗入地獄啦。同埋呢個係1960年喎。即係講緊係一個科學，唔係仲係未係咁發達嘅，即係冇係咁多網上造假啦。咁嗰段片係咪黑白㗎？黑白啱。即係好 raw 嘅，即係好原始嘅片嚟嘅。同埋有啲花嘅，即係你睇落去咧，佢唔似而家用嗰啲咩數碼技術嘅，應該係用嗰啲咧 video tape 啊，即係我諗好舊嗰啲咩我唔識講啦，即係嗰啲一台機拍好舊式嘅黑白電影嗰啲咁拍出嚟噶。電片唔係好長嘅啫，大約2-3分鐘㗎咋。如果你哋要 search 嘅話，應該用啲咩 keyword？地獄來的聲音。我先有 search 過，不過我個線路比較差就所以係唔可以睇到嘅。咁所以我翻屋企都會睇㗎啦。咁就大家有興趣就可以自己 search 嚟睇，或者我哋都會擺條 link 喺我哋嘅網。不過做好心理準備啊！好啦，嗱，仲有少少時間咧，其實我都仲有幾個問題想問翻師傅嘅。好啊，請講。有冇聽過望鄉台？有。喺地獄裏邊。但係你個資料收入做得好喎，你講啊。嗱，望鄉台咧，其實咧以我所知即係資料咁講啦，咁就喺第5層嗰度嘅，即係你去到第5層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叫望鄉台啦。望鄉台咧就會係睇翻你啲子孫有冇孝順你嘅。點樣為之孝順咧？即係可能當你過咗身之後啦，咁佢有冇燒嘢俾你啊？又或者有冇對你做啲咩儀式啊？或者思念嘅個人嘢嘅儀式啊咁樣咯。咁如果你去到呢一度嘅時候，發覺冇嘅時候咧，咁咧你呢一個階段咧就係最後機會啦。最後機會就係報夢啦，可以透過報夢或者任何嘅方式話俾你哋嘅子孫聽話，我可能喺下邊好凍啊，冇嘢食啊，冇衫着啊，或者冇錢使啊咁樣樣咯。咁就係會係呢一個階段去話俾佢哋。可以帶個啲落地獄嘅咩？For example 嘅啫，都係即係如果可能佢最後機會可以拎埋落去啦。即係如果你而家都其實係咪咧？喂，據我所理解監獄都唔可以攞入去啦。真係要燒咧，就得金銀同埋溪錢收到嘅啫。即係據我所見到啦。即係你燒部咩電話落去就收唔到。我就見唔到，即係去陰間個科技去到咁先進咯。即係你係金銀啊，傳統嗰個溪錢啊，其實相傳就係金銀就係我哋嘅500、1000。即係陽間嘅，咁溪錢就等於我哋5蚊啊、10蚊銀啊，散紙係啦，散紙嚟嘅，啱啦。嗱，另外咧都仲有個問題咧，就係孟婆係一個人啦，定係一個職業嘅 title 咧？兩種講法都有，有一個咧就係孟婆，其實就係一個長期一個點講啊，一個小官職，一個地府陰間嘅小官職，咁佢就負責即係等你飲咗個碗孟婆湯，咁你就忘記嗰個而家嘅生係啦。但係成日而家唔係話前生有啲人會記得翻嘅，就話一係就飲唔夠，一係咧就冇飲到。其實咧呢個可能性又好低嘅。如果佢冇做過，咪失職咯。但係另外一種講法咧，孟婆其實係一個 pose 嚟嘅，孟婆係有好多個嘅。咁你諗都係啦。嗱，頭先我哋成日講話陰間成日好似行花市咁爆滿噶嘛，咁你得一個。即係海關關員佢嗰個 counter 都會有個孟婆喺度。嗱，因為咧以我所知，可能都係唔同人嚟嘅，只係一個職位嘅名嚟嘅啫。因為去到某一個嘅階段咧，佢可能覺得你嘅功德未夠啊，我就判你做呢個
呢個工作啊，去收你自己嘅功德。係啦，即係可能你犯咗好彌天大罪，或人咁樣樣咯。係，咁合理噶。咁我哋今日嘅地獄咧就講到差唔多啦。嗱，其實咧地獄咧，我覺得大家咧都未需要太在意，因為其實所有嘅遊地獄啊、地府啊，其實都係想警惕世人唔好做錯事，去孝順父母啦，唔好作奸犯科咁樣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太在意究竟有冇遊地獄、有冇地府呢樣嘢，聽下就 OK 噶啦。係啦，咁啊，所以咧，今日節目差唔多啦，我哋下個星期咧就會開始好報熱線噶啦。我哋萬眾期待啊！我哋師傅咧就會上嚟同我哋講下下一年馬年運程嘅運程，同埋咧我哋都會請啲嘉賓上嚟分享下佢哋新年做啲咩，搞啲咩咁樣嘅。咁我哋之後嚟緊呢一節咧，我哋會請到其實請我朋友阿卡文上嚟同我哋分享下咧某個主題公園裏邊咧，我哋成日都會，我以前喺嗰度翻工嘅，因為咁我成日都會撞到一啲靈異事件嘅，咁樣我哋就會分享噶，大家唔好走開啦。FM 99.7至102.1，新城資訊台，新城資訊台，新城資訊台 DAB Plus 12號台，新城數碼音樂台，新城數碼音樂台，聯合廣播，咦，有人喺度耕種喎。你睇真啲，哇！咁多垃圾同積水，好容易滋生蚊蟲，影響環境衛生同危害公眾健康㗎。喺斜坡上面耕種，仲會翻鬆泥土，打風落雨，容易引發山泥傾瀉。呢度係政府土地，先知挖掘同耕種係非法㗎，仲會被罰款5萬蚊同監禁6個月添。咁為人為己，我哋唔好擅自開墾政府土地非法耕種啦。頭髮睇落好健康。其實你嘅頭皮可能已經有缺少蛋白質、發炎、毛囊萎縮同角質層老化嘅問題。聽實星期日保健日下晝1點半嘅伴你出發啦！鄭啟泰同化再生嘅法理顧問 Lily 會同你講下點樣去預防呢類嘅頭皮問題㗎。1月25至31號3大排行榜，音樂先鋒榜。今個星期音樂先鋒榜第3位陳志嘉50年後，第2位吉克雋日 and Snoop Dogg Summertime， 第1位左鄰右里男人的歌。國語力新城國語力排行榜第3位許哲佩孩子王，第2位林一峰薩沙龍，第1位謝安琪心不由己。新城勁爆流行榜第3位鄭秀文天生一半，第2位薛凱琪 Contagious， 第1位許廷鏗時光。曾經很掛念，遺憾當天總未相見。恭喜你馬年行大運，我張繼聰祝你開工大吉，賺錢快馬加鞭。從事創作嘅朋友，創意天馬行空，好橋源源不絕。新城資訊台祝你金馬年馬到功成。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其中涉及靈異經歷，可能會引致聽眾不安。當中提及之堪輿及占卜資訊，並非精密科學，敬請留意。IC Nico 恐怖熱線。好，翻到嚟最後一節嘅恐怖熱線啊！咁咧，今次咧我就請咗一位我嘅好朋友卡文上嚟嘅。Hello，咁咧阿卡文同我咧，其實我哋點識嘅咧，就係以前我哋曾經咧都幫一個香港嘅主題公園咧喺呢個哈囉喂裏邊咧做過演員嘅。咁我咧就我哋係同一年入去做嘅，咁我都連續做咗好似6年，跟住就冇做啦。咁但係卡文，我知道你一直都有幫佢哋手噶，係嘛？我覺得你唔好講年份好啲咯，即係唔好講幾多年好啲咯。點解啊？我唔係咁想講呢啲。我唔緊要嘅，你哋都知噶啦，其實都知噶啦，冇問題嘅。Okay，好啦，我可能10歲就入去做咁樣咯。唔好咁樣啦。係啦，咁咧我知咧嗱，正常嚟講咧，哈囉喂係西方嘅鬼節啦。咁啊，西方嘅鬼節咧，其實大家都有陣時會問嘅，咁你驚唔驚㗎？好老實玩鬼屋我一啲都唔驚嘅，因為我知道你係邊度出嚟㗎嘛。咁但係咧，究竟喺我哋呢個 Halloween 入邊有冇真係遇過一啲靈異嘅事件呢？其實你話靈異嘅事件呢，我又
唔夠膽講話係咪靈異事件啦，我只可以講話係一啲我哋解釋唔到嘅嘢咯。你聽過啲咩呢？因為我之前聽好多，我就好少聽呢啲嘢嘅喺個公園裏邊。聽啊，其實真係聽埋都幾多嘅。咁你都講過啦，我哋其實即係喺入邊做過嘅做鬼啦，我哋話你係鬼係咯，做過嘅話，咁你大概都會知道，你入到去鬼屋嗰陣時，會喺啲乜嘢地方會見到有啲演員彈出嚟啊，咁樣噶嘛。咁但係呢，我哋經歷過呢最恐怖嘅鬼屋呢，就係呢喺佢仲未開屋嘅時候。仲未 ready 好，裏邊黑蚊蚊又有少少光，但係一個演員都冇嘅時候，即係簡單解釋啦。咁其實鬼嘅工作呢，我哋大致分幾種嘅啫。一個鬼屋裏邊嘅鬼啦，咁有啲喺街上面同人影相或者做一啲 performance 嘅鬼啦，甚至做大台嘅鬼啦。咁其實呢，我哋翻工呢，即係以我當年所知呢，就我哋翻去化完妝呢，都有少少時間休息嘅。咁休息完，可能去到今年就特別啲啦。以前就夜晚先開 show 嘅，咁所以呢，我哋就有一段時間呢，係鬼屋裏邊應該係冇同事喺度當值中嘅。你應該講呢段時間係咪呢？係啦，咁發生咩事呢？嗰啲鬼屋就真係幾恐怖下嘅。係啊，即係如果你唔開燈咁都幾恐怖嘅。係啊，你有冇行過？其實我有，我未試過好officially 咁行過，但有陣時，因為我哋以前有啲化妝間咪會喺個鬼屋附近嘅，咁我哋可能偷過入去，因為平時唔入得去噶嘛，咁我偷入去睇過，因為我未做過鬼屋嘅鬼，所以我就其實未入過鬼屋裏邊。日光日白咁好少嘅，但係入過咯。其實我自己本身咧都幾驚入鬼屋嘅，即係就算係有人嘅時候我都驚嘅。咁但係咧有陣時我哋係唔可以避免嘅咧，就係可能有陣時有啲 training 啊，或者係有啲西 walk 啊，咁我哋都要入去睇一睇，大概裏邊係啲點樣嘅嘢啊，咁大家會知道啊咁樣。咁我哋係喺未開 show，即係未正式開始賣門票嘅時候呢，我哋會有入去行一個圈啊咁樣。試玩比試玩再早啲咯，嗰陣時係咯，啱啱係啊，因為咁啱嗰一年我係做關於嗰間鬼屋嘅一個主題人物咁樣，咁我就要去了解翻當時嗰間鬼屋係點樣嘅。係啦，咁我去行嘅時候呢，我仲記得因為我係行晒咁多間嘢，唔係淨係行自己嗰間。咁嗰一間鬼屋呢，入去個感覺呢係特別恐怖嘅。佢係咩主題啊？可唔可以透露下？可能你講少少我就記得噶啦。中係中式。有啲中式嘢咁樣咯，其實講真，間鬼屋都係類似噶啦，你入得去。但係咧，嗰一間鬼屋咧，個特點咧就係好多紙紮公仔喺入邊嘅。係啊，一入去冇幾耐就會見到有啲紙紮公仔，你會不停見到有可能同一間房入邊咧會有幾個紙紮公仔喺度。但係咧，嗰啲紙紮公仔咧，同出面嗰啲咧有啲唔同噶喎。咁點樣唔同咧？因為佢冇畫眼睛嘅，即係冇點個眼珠嘅。所以即係白色定係黑色一撇咁樣咧？隻眼定係？我其實又唔係真係好留意，佢係白色咁樣冇咗黑色個眼珠咯。但係嗱，嗰個紙紮公仔咧，其實就唔係你街真係買嚟燒嗰啲，我哋係應該係公園自己整嘅一啲 pops 嚟嘅啫。應該係 pops。係啦，即係因為個樣佢又真係有啲唔同嘅，同出邊嗰啲。係啊，你發覺係好似好逼真咁樣噶嘛？咁初時我哋都唔懷疑嘅，冇乜好特別咁樣去留意啦，淨係行個圈咁樣，因為自己都驚噶啦，行啊咁樣。但係留意到嗰啲公仔就特別恐怖啲咁樣啦。咁即係行完之後，佢哋講翻，有啲人迷信啲咁樣講翻啦，佢會解釋翻，哇，點解呢間屋咁恐怖嘅呢？咁多紙紮公仔嘅呢？跟住我就話係咯，嗰啲紙紮公仔好似隻眼有啲唔同噶喎，咁樣。咁佢話係啊。因為嗰啲紙紮公仔唔可以畫眼珠住啊，如果唔係呢，佢哋睇到嘢呢會周圍走噶。係哦，我估到係邊個講嘅，但係真係噶，即係佢有冇解釋點解佢哋會咁樣講嘅呢？其實
佢講就佢哋有解釋過俾我聽咯，佢話係話類似一啲點睛咁樣。哦，即係獅子，即係如果唔點睛，佢就唔醒啦，即係唔蘇唔一級啦。簡單啲嚟講，佢其實你咁樣聽落，哇個心都即刻寒一寒咁樣。嗱，你咁樣講咧，因為我其實我真係好少聽，但我聽過一個咧就係。我記得咧喺我哋嘅團隊裏邊有幾個人咧係佢成日都話自己見到嘅，咁我當然就唔係嗰個人啦。咁但係我知係邊個啦。我記得佢同我講過有一次咧，我哋好開頭我頭嗰幾年做嗰陣咧，有一間鬼屋咧就係用一間戲院改建出嚟嘅，又係中式嘅。咁佢就話咧係嗰度咁其中有一個點嘅一個 scary 嘅點咧，就係有個我哋應該係有個演員坐喺個古箏嗰度彈琴嘅，即係扮彈琴啦。咁你可能你轉彎見到個鬼喺度就好驚咁樣啦。咁但係我就聽過咧，話佢哋就係好似你嘅感覺，可能咧佢哋每一日放工之後，我哋都要 check 入邊啲 post 有冇爛啊，有冇啲甩漏啊咁樣噶嘛。好似話係有一個同事入去 check 咧，係真係見到有個人彈緊個古箏。咁但係一定放晒工，即係你話未開工之前有冇同事會入去整蠱人咧？我唔敢講冇，但係放晒工一定冇。即係因為我哋放工不嬲都係9秒9就衝出去嗰啲嚟嘅，以我所知，一定唔會有人咁得閒留喺間鬼屋度同你玩噶啦。不過你講開呢啲咁樣嘅公仔或者俾人整蠱咧，我唔知嗰年你仲喺咪度咧？係早1-2年，我哋咧有一個演員啦，我哋叫做演員啦，就叫做 C666。你嗰陣時喺咪度啊？我唔知啊，我唔記得啦。做咩事啊？話說咧，其實 C666咧就唔係一個真嘅人嚟嘅，咁佢係一個公仔嚟嘅。咁你可以幻想到佢咧，其實嗰個樣咧就有啲似係你平時喺鋪貼見到着住衫嗰啲公仔咁，或者 mannequin 咁樣。係啊，咁就係硬嘅，你就可以喐到佢企起身啊、坐低啊咁樣嗰啲。即係人形嘅，我唔喺度，冇全部印象。咁佢個樣咧就係我印象中好似係藍眼咁樣嘅咧，藍色眼啦，咁樣有啲假髮啊，就即係一個人樣咁樣，跟住之後又噴到有啲污糟邋遢啊，又化咗啲恐怖啲嘅妝啊，同埋着住一條個都幾 colourful 嘅裙咁樣嘅，女仔嚟嘅，女嘅公仔嚟嘅，係女嘅公仔嚟嘅。咁點解會我哋嗰啲人會咁驚呢個 C666咧？咁其實佢背後仲有一個故仔嘅，咁一間先至講啦。咁呢個 C666咧係我哋每一日收工，我都會發現到佢去咗唔同嘅地方。佢本身係擺喺一個地方度，佢會擺咗喺一個地方嘅。咁咧會擺咗喺我哋打卡隔離嘅地方啦，突然之間坐咗喺度啦，我哋會突然之間行過見到，哇，你又喺度，咩事啊？666你又喺度，係啊，坐咗喺度啦。咁跟住之後咧，第二晚咧就可能見到佢突然之間坐咗喺個廁所門口嗰度，仲要有個 spotlight 射住佢。我想問佢係唔真係一個 props 嚟嘅？佢一個真係會擺出去嚇人嘅 props 嚟嘅，定係你哋自己攞出嚟玩噶？呢個我一間再話俾你知發生咩事。咁係啦，我哋成日都會喺收工落完妝之後見到佢，咦，突然之間又轉咗位嘅，突然之間又會多咗啲嘢，突然之間又會企咗喺棵樹隔離嘅咧。咁其實呢個 C666都幾出名嘅，喺我哋自己本身演員入邊，可能你嗰陣時已經冇再喺度做。咁點解我話 C666有個典故咧？咁其實咧，佢本身咧係真係一個 props 嚟嘅，真係客人嘅 props 嚟嘅，真係一個客人嘅 props 嚟嘅。咁我呢個我聽其他人講翻嚟咧，就係 C666咧本身佢係擠喺一間鬼屋入邊，係一個中間位咁樣嘅。咁突然之間咧，有一日。佢有啲工作人員咧，因為我哋朝頭早開屋嗰陣時咧，就會入去 check 啊嘛，咁會睇下有冇啲乜嘢特別嘢啊，有冇啲乜嘢爛咗啊咁樣。咁但係咧嗰一日咧，佢就發現呢個 C666嘅公仔咧，去咗最頭嗰個位坐咗喺度。
咁佢就奇怪啦，邊個奇怪啦手多搬過嚟啊咁係啦樣啦。咁跟住之後，佢就將佢擠翻好去嗰個位嗰度啦。於是者第二日，佢又發現呢個公仔又去咗頭位嗰度喎。咁佢就已經覺得，唉，點樣啊？有邊個有玩喺度玩啊？咁樣咁樣。跟住之後，佢就走去搬翻個公仔過去啦。跟住就喺度問啦。到底邊個將個公仔搬過嚟啊？搞咗2日啦，大佬。我想問係咪真係個人咁大嘅 mannequin？係啊，即係要有體力先搬得喐，即係重嘅都。我又冇搬過啊。但係真係人好似嗰啲櫥窗公仔咁樣。係啊，正常櫥窗公仔咁樣。咁都重嘅喎，搬走乜嘢？係啊，咁所以咪嬲咯，周圍去問咯。但係個個都話冇啊，做咩搬個公仔？黐線收工梗係走啦，即係係咪先咁夜？邊個無啦啦就去搬個公仔啦？咁就奇怪啦，冇人搬個公仔，冇理佢啦。跟住之後第3日，佢又發覺佢又喺最頭嗰個位嗰度出現喎。咁佢就驚啦，咁就將個公仔搬走咗啦。即係以後都唔再搬喺間屋入邊。係啊，就冇喺間屋入邊。咁點解又會走咗過嚟我哋嗰邊呢？咁呢個呢，就係因為另外一個同事咯，佢就安放咗佢。佢話呢個公仔咁中意周圍走，咁佢一定係好中意嚇人噶啦。咁我哋就將佢不停換位咁樣，同我哋啲同事玩下咯。係我哋啲同事係好喜歡苦中作樂噶，我知道。冇辦法。係啊，佢哋係好 enjoy 做鬼嘅日子嘅。咁除咗呢個之，好似C666呢個演員之外，有冇啲喺？因為我諗係鬼屋裏邊會比較多啲啊嘛。因為其實咧嗰啲鬼屋都真係陰森嘅。如果你冇嘢做，冇得行入去嘅話，鬼屋嘅解釋唔到嘅嘢就真係比較多啲嘅。其實因為演員又好，客人又好啦，咁我哋都聽過關於唔少關於鬼屋裏面奇怪嘅嘢咯。咁但係好奇怪嘅又係，反而我自己印象中我聽咁多翻嚟呢，我唔知你有冇發現，好似關於中式嘅，係啊，我聽親都係中式嘅。中式嘅特別多噶，係噶，唔知。都係紙紮啊，或者大戲啊，係啊，即係次次都係呢啲噶嘛，唔知個鳳冠又做乜嘢啊？我記得有一年聽過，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尤其是係最聽得多咧，係嗰陣時咧004有一間鬼屋咧，係要搭個竹棚噶嘛，搭個竹棚有啲印象，好似大戲啊嘛，係嘛？係啊，呢個係最經典噶啦，係早嗰陣時係每一年都會特登為咗嗰度嗰間屋咧搭個竹棚咁樣噶嘛。咁竹棚呢家嘢又好迎合佢哋大戲嗰個主題。咁關於呢啲大戲嘅咧，又唔知點解特別野鬼咁樣噶。我聽親嘅都係呢啲咯，好多時。好我仲記得有一次就係有一年又係關於個竹棚大戲棚咁樣嘅，咁有唔知點解嗰間鬼屋呢係嗰啲人係特別容易病啲㗎？你有冇發覺啊？我唔係好熟啊，同鬼屋嘅同事們係，但係我因為病，但係唔係正常嘅咩咁辛苦，我成日病噶啦，我先發覺佢係病得異常啊嘛。佢哋例如身體容易有咩不適咧？唔知佢成日都會頭痛啊、頭暈啊，即係特別喺嗰間屋嗰啲同事係特別多病痛嘅。係啊，好奇怪噶。咁最記得有一次有一個同事佢講俾我聽，佢話咁你知道嗰啲鬼屋呢係每一間房，即係你行到去一個 point， 咁就會有一個演員出嚟嚇你，係啦，好 routine 嘅嘢嚟，其實係一啲係啊，好少可會一間房裏邊有2個演員咁樣噶。咁譬如A 房同 B 房咁樣，咁佢哋喺隔離房嘅話呢，就可能會互相 take care 咁樣啦。有陣時亦都有可能係同一間房，一個頭位一個尾位呢，都會有演員喺度嘅。咁我最記得有一個同事呢，佢講過呢，佢就係話我成日呢見到有同我附近房嗰個同事呢，又唔好講嘢，又佢成日好勤力咁樣出嚟嚇人，但係呢，有陣時呢，我鬧佢講嘢呢，細細聲咁樣呢，佢又唔應我㗎，好奇怪㗎咁樣。咁佢收尾喺度講啦，我問佢咩同事嚟㗎？我唔知啊，其實好少撞到噶，因為我哋放 break 嘅時間都唔同。但係呢，我次次做親嘢呢，都見到佢喺度噶。跟住之後我就覺得奇怪啦。你好少
咁樣放 break 見唔到嘅喎。係咯，即係點樣都會有撞到嘅時間。如果你做嘢嘅時候，咁你又見到佢做嘢嘅時候，咁正常佢放 break 嘅時候，你就咪一齊放 break 咯。你冇可能話佢放 break 你又唔知做咩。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咁亦都有啲例外嘅，有啲人好中意，特別中意呢份工咁樣唔放 break 嘅，咁有嘅，但係比較少咯。咁但係佢話佢成唔應佢嘅講嘢，好少，佢唔應佢噶，即係唔係好理佢咁樣咯。咁跟住收尾，佢講翻俾我聽，佢話跟住隔咗幾日呢，有另外一個同事換咗，又係企翻喺嗰個位喎。咁我哋傾開偈啦，咁樣。咁佢話原來佢之前一路唔舒服，請咗假，不過呢，嗰個位呢，冇人頂佢。咁驚係，但係佢好 sure 冇其他位嘅同事頂過佢嘅。冇啊，因為正常都唔會啊，好老實，自己一個位都有嘢做，我做乜走過嚟頂你？係啊，係啊，除非好熱心嘅啫。你知道如果嗰個病嘅演員有咁多嘅話，咁基本上未必個個位都真係放得到演員入去做噶嘛。但係咁都幾驚。咁佢成嗰個月啊，有冇半個月啊？嗰半個月究竟佢同邊個講緊嘢？係啊，嗰陣仲要唔應佢？好驚啊！跟住大家都呆咗。唉，都唔好睇啦，唔好睇。你當我有個好熱心嘅同事，但係為大家服務啦，落力咁，只可以咁樣講咯。你當佢係 back up 咯。跟住我聽過咩咧？我聽過咧，因為咧曾經咧，即係你知呢啲咁嘅大型活動咧，一定會有啲記者招待會嘅。好似話嗱，我真係聽過，因為我出席過1、2次記者招待會啦，遊行咁都。咁咧，我記得我有啲幕後嘅同事咧，就同我講話咧，佢哋你哋唔使出去住，佢哋要拜神。咁因為你基本上啦，香港所有主題公園嘅高層都係外籍人士嚟嘅，即係以我所知啦，嗰幾個都係啦。咁我就話外籍人士都會拜神咁樣，咁即係定去入鄉隨俗就咁樣。佢哋就話咧，原來試過真係有一年咧。好似我唔好太記得啦。我聽過咧，就係話佢哋冇喺即係因為嗰個記者招待會咧，就係我哋向外界 launch 呢一個 event 啦，即係話我哋嘅 event 第一日嚟嘅，你可以咁樣講。雖然我哋之前籌備咗好耐，咁就話佢哋咧開頭都唔信嘅，因為外籍人士啊嘛，咁點會信你啲咩裝香啊、切燒豬唔會理嘅，咁啊照開，咁啊照做。點知嗰年呢，喺無論鬼屋啦，或者係無論起嘅過程中，或者係出 show 咧，都係唔順利嘅。好似係打風水浸嗰年，我唔知你喺咪度。有一年我哋係翻咗工之後放工噶嘛，可以係啦，係就係嗰一年。咁所以之後咧，佢哋就信邪啦，就每一年都會拜神同埋切燒豬。咁當然我唔知中間有冇其他故事啊，但係我知嗰年係成年都唔順利嘅，即係佢哋心裏邊諗。咁所以佢哋就之後就有咗呢一個拜神切燒豬嘅習俗啦。個風俗，我覺得每一年都有啲唔順利嘅。對我哋嚟講係嘛？對我哋嚟講有啲唔順。咁仲有冇多個鬼故？都有噶。其實如果我成日都講關於演員嗰方面啦，因為其實我喺客或者朋友嗰方面咧都有聽過吓，佢哋行鬼屋嗰陣時有啲恐怖嘅嘢發生。會唔會係佢哋太驚嚇親呢？我哋呢啲演員太落力，所以佢驚就自己。其實佢哋講翻俾我聽呢，係佢哋唔識驚，但係我會識得驚咯。哦，好。咁呢啲一定係好恐怖，我相信。呢啲真係即係我哋排除埋個機會率就應該好恐怖啦。我唔記得你好似就係打風嗰一年，係啦，打風嗰一年呢，咁喺而家裝修緊嗰個地方嗰度呢，就有一間鬼屋呢，就有一個位呢係好似靈堂咁嘅樣嘅。哦，我知啊，你知啊？係咪即係酒樓下邊？係啊，酒樓下面嗰度。你知嗰啲位都係陰森恐怖。酒樓又係好多嘅，我好似聽過，但我唔記得啫。係啊，喺嗰個位呢，咁咁啱嗰一年主題我唔係好記得係乜嘢啦，但係我記得係一啲關於係一啲靈堂啊，同埋有啲殯儀館咁樣嘅故事咁樣啦。咁呢，有個人呢，嗰個係客人嚟嘅，咁佢就行入去嗰間鬼屋嗰度啦。咁佢一路行都已經覺得驚噶啦。咁佢行到去一個靈堂嗰個位呢，嗰個靈堂呢，就係有幅相喺度啦，就有啲蠟燭啊，或者有啲香啊咁樣喺度。咁呢，就入邊都係有啲煙霧彌漫咁樣。佢同我講，佢話點解你哋呢嗰啲演員呢咁犀利嘅？
我呢見到呢喺嗰個靈堂嗰個位嗰度呢，有個演員呢，唔知咪真係咁細粒呢，佢真係好似一個小朋友踎咗喺度食香咁樣喎。嗱，我唔敢排除我哋呢個公司裏邊有啲演員係好細粒嘅，咁但係絕對唔會係踎咗喺度食香咯，亦都唔會踎喺台底嗰度咯。哦，佢喺台底啊，仲要即係靈堂嗰個位。靈堂嗰個位嗰個台底嗰度呢，有個嗰啲香爐嗰啲啊嘛。佢話見到有個小朋友咁樣嘅人咁樣啦，真係咁細粒嘅。係啊，咁細粒，因為其實。認真講句，我哋係入邊係真係有啲咁細粒嘅演員同事嘅，係啊，但係就唔係細粒到好似真係小朋友。你講緊可能係3、4、5歲嗰啲啊嘛嘛細粒到，因為你呢喺台底喎，大佬。亦都我哋演員係唔會踎喺度咯，因為其實我哋係做嘢嘅時候，係我哋最緊要係保護自己。我踎喺度係好容易俾人襲擊嘅，所以呢個一定唔係我哋揀嘅地方嚟嘅。仲要係聞香喎喺度，跟住但係佢就係當係表演嘅一部分嚟嘅。佢當係啊，佢話你哋嗰啲演員真係好犀利啊，即係好專業啊嘛，係啊，專業到要喺個地下度聞香，但係嗰個香係點着咗嘅咩？我唔其實唔係嘅，我諗應該係假香嚟嘅，咁可能佢太黑唔係好為意得，但係就見到個人影喺度，好似聞緊啲香咁。係啊，佢同我講話係着啲黑色衫、深色衫咁樣，咁我心諗我哋印象中嗰啲演員都唔會咁樣黑色衫。係，因為你即係你點睇佢啫？如果你個黑色嘅地方仲着一件黑色衫，通常都着白色衫噶嘛。